件事發生喺秋天嘅一個下晝。真係好煩啊！爽啊！真係爽啊！今日天氣咁好，一於出去散下步都好啊！就咁睇，好似係同平時一樣，一日嘅開始。但係結果係咪真係同平時一樣呢？答案係 no。發生啲唔可能嘅事先至係人生。呢個就係識噴火嘅煙斗。點